帶大家嚟到呢一個 C 出口貿易站 C 出口，去一個叫信義會廣場，嗰度係中信國際大廈，同埋有沃爾瑪。呢度啲樓梯好特別啊！沃爾瑪好大間，之後隔離就係一個靚靚的海，食海鮮自助餐嘅，有個價錢牌，午市189，晚市198，小朋友69。入咗嚟好大嘅商場啦。應該係夜晚8點零鐘，應該有個兒童樂園啦，啲小朋友去玩波波池。上邊咧原來好靚嘅，變嘅啲燈飾，好特別嘅。好清靜，冇乜人行。呢個又係一個養生扮名嘅地方啦。之後呢度又係有啲夾公仔機，好多，好清靜。呢度有間叫月點仙，好大，但都係好清靜，好得意啊！有好多蔬果啊，好多蔬果。順德菜啊，好多商場都有順德菜，又係好大間屋。上到嚟頂樓，咁就有啲嘢轉下轉下。呢度有健身中心，都好多人喺度跑緊步。呢度有一間好得意個名叫 P9 荔枝屋，都食荔枝嘅，好神奇喎！唔知咩喎，玩嗰啲卡啊遊戲喎，咁得意啊，好神奇喎！都有啲人喺度玩。呢度又係有間 K 房唱 K 嘅，好大間。佢內地嗰啲商場幾好，可能地方大，度度都有個休憩嘅地方。重慶火鍋，見到啲辣椒，哇！唔食得辣嘅人真係見到就驚啊！食得辣嘅人見到佢就開心啦，因為紅晒，一定夠辣啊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記得點讚、訂閱我頻道，分享俾朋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今日帶大家去桂灣站 A 出口，呢個咧就係萬象前海，喺度行入去。入咗嚟都係食嘢啊！壽司暫時未有人，晏晝依家12點啊，差唔多。入邊食其他嘢就多人。麵包鋪，依家有壽司郎，遲啲開。風味食集，依家係好多嘢食嘅地方啦。睇下係咪？真係啊！好多嘢食喎，真係。真係乜都有。馬記上咗嚟1樓，咁啊有間中醫診所，有中醫診療室之類嘅嘢。之後就係金鋪，
俾大家睇出邊係點嘅，係好大型嘅商場啦。咁我通常都係飲嘢食嘢多。魔雪奇緣呢間咧係食雪糕嘅，但係個設計好特別，好靚。華為手機店超大間，誇張。呢間賣精品又係好大間，好大間。因為中意精品啊、毛公仔啊呢啲就開心啊，真係好多。上到最高嗰層都係食嘢嘅多，有間就係食海鮮嘅蒸海鮮，不過啲價錢就有啲貴啊。呢個煎海鮮，呢個童裝小朋友，呢個有個小朋友樂園啊，波波池，紫色好靚，真係啱晒小朋友。有個戲院，拍蝙蝠俠仲喺度。電影中心咧好大，呢間又應該係幫人哋度身訂做戒指、結婚嗰啲啊。歐船嗰個標誌好靚啊，特別嗰間咧就燒烤啊，又好特別係嗰啲門口好多位俾人坐，好大間嘅。有間無印良品都好大間嘅。唉，冇乜人，真係超大間。大家睇下個頂，金碧輝煌。旋轉木馬，即係一家大細嚟玩又好啊，好多嘢玩啊，啱小朋友啊，家庭樂，好多風車轉，即係一家大細冇去錯。出邊戶外影落去，好安靜，啲人幾悠閒喺度坐。依家嘅設計好有時代感，外牆又好靚，好似空中花園，仲有好多花花草草，周圍都好多花花草草，好舒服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點讚，分享俾朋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